大家好，我係孖天央楊雲峰律師，歡迎嚟到法式學堂。講起自駕遊，相信好多人都聽過一條朝聖路線，叫做 NC 500、NC 500，喺蘇格蘭北邊環繞一個圈。你可以選擇 clockwise，即係順時針，或者 anti-clockwise 逆時針。今次我哋就選擇咗 anti-clockwise，即係先苦後甜。甜係咩呢？就係後尾嘅景色係非常靚，大家睇下。但係呢條咁出名嘅公路有一樣嘢好多人都唔知，但係佢都幾危險嘅。我都可以見證住咧，其實之前咧係遇過一啲咧都好危險嘅路段，包括咧係你一啲好窄嘅路側邊係懸崖，右邊就係峭壁。咁啊，成日都有好長嘅森林嘅路咧，但係只不過係一個單程雙線，成日無端突然間對面咧閃一架車出嚟，仲要係大貨車，甚至乎咧突然間有啲蘇格蘭嘅鹿跳出嚟，又有啲綿羊咧。唔知點解失驚無神可以過晒嗰啲欄網咧就行出嚟，咁你要做乜咧？梗係要即刻剎車，或者甚至乎咧你要喺好窄嘅路裏邊倒車添。咁萬一咁唔好彩，你真係撞車，打俾你嘅租車公司，佢竟然答你：喂，保險係唔包嘅喎，咁你點算呢？咁藉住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下關於自駕遊嘅保險方面嘅法律問題。首先，大家一定要明白，保險其實係一份合約，裏邊嘅每一個字都可以成為保險公司拒賠嘅依據。跟住落嚟，我會帶大家睇下有關呢啲合約裏邊嘅4大陷阱。第一個陷阱我哋叫做自付額。租車嘅時候，租車公司多數都會同你講，我哋包咗保險㗎啦。咁你一聽到包保險，咁咪好放心咯。但係可能你冇留意嘅就係，其實呢一份保險係包含一個自付額嘅。喺英國嚟講，大概係接近1000磅到2000磅到啦，視乎係咩車輛。一啲高級嘅車或者大型嘅車，好似呢部 camper van 咁咧，個自付額咧甚至可以去到2500英鎊添。嗱，自付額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如果你真係咁唔好彩撞車，維修嘅費用頭嗰橛1000磅或者2000磅或者頭先甚至2500磅咧，就唔係保險公司俾，係閣下自己俾啦。可能你會話我買咗旅遊保險，裏邊都包咗個叫租車自付額喎。都啱嘅，有好多旅遊保險咧都有包一個租車自付嘅一個額嘅保障。咁但係呢個額咧，其實就好多時又唔係咁高喎，可能係1萬蚊港幣到啫喎。嗱，咁個問題就出現啦，即係你嗰個旅遊保險咧就係賠1萬蚊港幣，即係1000磅到俾你啦。而呢一個租車公司嗰個保險咧嘅自付額咧就係，譬如呢部車就2500磅啦。即係25000港幣到啦，中間有一個差額，大概就係15000蚊港幣。咁呢個咧就係你自己俾噶啦。仲有一樣嘢叫做 NOC， 即係營業損失賠償。呢樣嘢咧喺日本嘅租車公司就普遍啲，不過有啲英國嘅租車公司咧都係有嘅。NOC 咧即係 Non-Operation Charge， 即係話你撞咗部車，令到租車公司冇一架車去做生意，中間所造成嘅營業損失。嗱，而香港嘅旅遊保險咧，好多時都冇乜聽過係真係包 NOC 嘅，咁大家要留心呢樣嘢啦。第二個陷阱咧就係旅遊延誤啦，呢個就係最多香港人會中招嘅，亦都消委會曾經點名批評。消委會咧2025年11月咧曾經揭露咗一個個案，就話有一個香港人去日本自駕遊咗7日。中間咧佢旅程延誤咗，不過保險公司就話唔作出賠償，因為佢呢個自駕遊係唔屬於公共交通工具。嗱，大家如果留心啲字眼，你會發現嗰啲保險條款裏邊咧，其實嗰個旅程延誤保障包括嘅嘢咧，通常都淨係指公共交通工具嘅啫。即係話，如果你租架車自駕遊，嗰個叫做私人交通工具，咁喺保險嘅條款就唔包噶啦。第三個陷阱就係呢一個叫第三者責任啦。你以為買香港嘅旅遊保險會賠償埋外地駕駛造成嘅第三者責任，就似乎好少有啲咁嘅情況啦。呢個情況如果真係出現呢，你就要考慮翻租車公司嗰份保險啦。嗱，大家不過要留意一樣嘢，如果你違反咗租車條款，即係租車嘅保險公司有機會咧唔作出賠償㗎。嗱，有咩情況會違反租車條款呢？咁可能你係去一啲未授權嘅路段嗰度就去揸車啦。又或者你甚至係醉酒駕駛啦。第四個陷阱要注意咧，就係每一個保單條款都有一啲不受保嘅情況，咁保險公司梗係會及實呢啲條款同你計數啦。有幾個咧係都幾容易中招嘅。第一就係一啲高危嘅活動，可能係包括跳傘啊、潛水啊、行一啲極度崎嶇危險嘅山路啊等等啦。第二就係自己做一啲危險嘅行為，包括係醉駕講咗啦，仲有可能係濫藥之後駕駛啦。甚至乎咧係
你竟然係冇有效嘅駕駛執照喺度揸車喎。嗱，咁喺英國關於駕駛執照咧，其實就唔需要嗰張綠色嘅國際牌啊。英國咧，你有香港嘅駕駛執照咧，你可以喺英國咧12個月內咧都可以駕駛嘅。第三，如果譬如你喺 NC58呢條路度真係整親咧，你就唔可以諗住即刻飛翻香港睇醫生喎，你應該係盡量切實可行咁喺呢度當地嘅地方求診，仲要留翻啲醫療報告，翻香港先再 claim 錢。講到呢個位，不如就講幾個自保攻略，大家聽下啦。第一樣咧，梗係出發前寫晒所有 emergency contact 啦，即係啲緊急聯絡嘅電話號碼。咁呢個梗係包括租車公司嘅24小時緊急熱線啦，仲有保險公司嘅國際專線，仲有英國嘅求救電話，即係999，同香港一樣嘅喎。第二就係你買保險有一個好水蛇春咁長嘅條款，你可以用電腦嘅搜尋功能咧，搜尋以下嘅關鍵字，例如自駕，可以睇下你嗰個保險條款裏邊有冇乜嘢特別嘅自駕條款。公共交通工具啦，睇下旅程延誤嘅裏邊咧係咪淨係只限於公共交通工具喎。有自付額啦，睇下租車保障上限嘅自付額係幾多，又睇下 NOC 即係營業損失咧，又睇下包唔包啦。第三就係現場搜證，萬一出咗事，其實同香港都好相似嘅。你做呢啲嘢對你可唔可以成功索償到保險嘅至為關鍵嘅。第一，梗係立即影晒所有相關嘅情況啦，包括你架車嘅損毀、對方嘅車嘅損毀、天氣狀況、路牌等等啦。第二，梗係要即時報警，就算係單車意外，你都要報警。嗱，又記住攞翻呢一個警察報案編號或者報告，咁呢個咧作為一個證據，俾呢一個保險公司作為理賠之用嘅。第三，如果涉及第三方咧，你就唔好亂咁認錯喎。其實同香港都好似嘅，你唔好亂咁講 sorry，因為呢一個字眼咧其實都幾敏感，好容易咧就當你承認咗一啲錯誤，保險公司可以因為你咁樣咧而唔賠償俾你嘅。第四，一定要盡快聯絡保險公司，因為好多保險公司嘅條款咧都規定發生意外之後咧幾耐嘅時間內咧就要盡快通知保險公司㗎啦。嗱，自駕遊真係好開心嘅。咁但係如果你會再注意多啲呢啲細節嘅條款咧，你嘅自駕遊咧會更加安心啦。最後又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好多人都話法式學堂嘅觀眾係醒啲嘅，唔知大家又覺得係唔係咧？歡迎喺下邊留言。如果中意我哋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